歡迎收睇 Angie 漂泊到 UK， 好高興又同大家分享下啲車 cam 片。今日車經過呢個路段限速係20英里，因為咧附近好多老人家，同埋咧係學校區嚟嘅。正因為呢度係學校區，所以咧返學放學嘅時間咧，呢一區嘅道路兩邊咧好多時都會停咗死車。正因為呢度係學校區，所以咧係有巴士經過，因為咧方便啲學生返學放學。今日呢條片嘅主角出現啦，就係我後面呢一架 Ford， 又係人生交叉點嘅時間啦。去到呢一個位，究竟我架車去定唔去呢？雖然咧我考咗牌揸咗車都有10幾年，去到呢一個位，直覺話俾我聽，唔夠位過，唔好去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呢3下嗶嗶嗶，其實咧係我後面嗰架車發出嚟嘅聲音嚟嘅。以我嘅解讀咧，後面架車嗶嗶嗶咧，其實係叫我過啦，唔好等啦。佢冇理由逼前面架白色車個小朋友上車啫，都唔係好關佢事啊。其實我覺得我估計都啱嘅。大家見到佢架車咧越推越前，越推越前，好似想撞開我架車咁。我再諗真啲，唔係喎。如果我真係冒險咁樣過去嘅時候，揩到左邊或者揩到右邊架巴士，邊個負責任先？講多少少現場嘅情況，其實架巴士咧係有輪椅客上落，所以巴士司機咧要落車拉低塊板，跟住咧又要收翻塊板喎，所以咧就搞咗好耐。想問下睇緊片嘅你，有冇啲係教車師傅，或者你好有經驗揸車嘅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會過定唔過呢？跟住嗰一條片呢，我又真係好需要揾一啲教車師傅話俾我聽，究竟遇到呢啲情況嘅時間，我應該要點樣做呢？當日當我離開呢個迴旋處嘅時間呢，一轉去呢個路口嘅時候，就發覺前面好大煙，啲煙呢係越嚟越大。咁我第一時間梗係閂晒啲窗先啦，唔知嗰啲係咩煙，唔知有冇毒噶嘛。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有2條行車線，究竟發生事故嘅車喺左邊行車線定右邊行車線呢？咁我見到架貨櫃車呢，其實佢抽咗去快線，可能呢，佢估計發生事故應該喺左手邊，所以佢抽去右線。去到呢個位呢，就見到一架中型車轆嗰個位呢，就冇煙，唔知係個車胎問題定係着火。我喺度咧就分享下我嘅工作啦。其實我都好中意我嘅工作，因為咧好多時都會去到啲 countryside 嘅地方啦。咁啊見到一啲靚屋啦，咁咧好得意嘅。我覺得呢度啲街道設計咧，好似依條路咁，9曲13彎，但係佢個限速咧，大家睇下係其實係50英里嘅。遇到呢啲路況咧，我一定唔會跟個牌行嘅。大家睇下咧，其實我都係行20幾嘅啫。咁啱去到呢個位咧，有3嚿都幾粗嘅木頭啊！如果要避過咧，就要半架車過線啦。哇，幾驚險啊！跟住對頭轉彎盲彎位就有架車度，嚇到我死。我諗亦都嚇到對面架車死。英國嘅天氣咧，我會用4個字去形容，就係變幻莫測。記錄一下先，今日揸車呢個時間咧係晏晝3點38分42秒。記錄下個天氣先，大家見到其實有陽光嘅，係光猛嘅。我好記得咧，嗰日經過呢個路段咧，我係戴上嗰個太陽眼鏡，因為咧英國啲太陽如果真係曬落嚟嘅時候咧，冇香港，唔似香港咁樣咧有高樓大廈可以擋住，咁啲紫外線咧其實好勁啊，好傷眼。每次經過呢啲 countryside 嘅路段咧，如果中間冇條白色虛線咧，我都特別小心。唔單止咧，就係要度一度同對面嗰啲車個距離啦，更加要望一望左邊有冇啲窿。喂，但係講下講下有啲唔對路喎，大家唔知發唔發覺咧？個天色好似轉咗，個太陽好似唔見咗，個天色咧好似慢慢暗上嚟。咁咧去到3點39分37秒依個位置啦，大概咧就係頭先我報時間之後嘅1分鐘左右啦，只係1分鐘。開始咧，好似落起雨上嚟。咁落雨其實都冇乜嘢，但係咧
後尾發覺咧唔係落雨咁簡單喎，係落雹喎，好大粒咁打落個擋風玻璃嗰度，跟住咧係伴隨住係好大風啦，大家見到有啲樹葉飛得好緊要啦。我真係覺得咧英國嗰啲天氣真係變幻莫測咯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就係話落雨嘅時候咧，其實本地人都唔中意擔遮。因為好似如果遇到呢啲落雹嘅天氣，咁大風咁大雨咧，擔遮其實冇用，一定反遮咯，寧願咧着雨褸算數。依家我行緊呢一條咧就係 A45啦，係伯明翰居住嘅人咧去 Coventry Costco 嘅必經之路。呢條路咧限速係60，限速60逆線散步，你呢個係咩玩法啊？我真係俾你嚇死喎，阿叔！